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我係 Miss Carol，一位香港幼稚園嘅英文老師。我哋經常頭痛，點樣教小朋友生字？係咪要佢哋成日串字呢？其實我想話俾你知，有個好強大嘅工具，就係 Phonics。你知唔知？如果小朋友學識咗42個字母同埋字母組合嘅發音，就可以自己嘗試拼讀噶啦。嗰啲發音就好似積木咁樣，小朋友見字就讀，唔使下下都死記。當然，英文有好多字係唔跟規則嘅，咁就拼唔到噶啦。但係我哋都可以拼70以上嘅噃，再加埋一啲 side words，即係常見嘅字，例如啊、the、what、you、she、he 等等。再加埋上文下理，透過多啲練習，熟能生巧，小朋友就可以揮灑自如咁樣自己睇英文書噶啦。咁樣學英文係活學活用，唔使死記。你哋係咪覺得更加有效，更加輕鬆？大家多啲嚟我呢個頻道，我會分享多啲大家對 Phonics 嘅迷思，讓大家掌握啱嘅方法，引導小朋友學好 Phonics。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如果鍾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 and share。拜拜。